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到咗6月份啦喎，天氣真係熱起嚟啦，都幾熱啦嗬。冇錯，咁熱嘅天氣咧，其實就真係唔適合再煲咁多老火湯，亦都冇必要。我哋通常咧老火湯愛嚟咧補身嘅機會係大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廣東人又好得意喎，香港人又係多數都係，尤其是女士，你可以唔食飯，但係你嗰餐飯冇個湯咧，硬係覺得唔知點咁。我自己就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滾一個靚湯，好唔好？今日呢個湯咧延續上次嗰個四神湯嘅台灣情懷，好唔好？今日咧用一個咧我哋叫做台灣人叫做蛤蜊，即係蛤蜊，咁然後咧就愛嚟滾湯。台灣人嘅蛤蜊湯、蛤蜊湯咧就好容易嘅啫，只係有啲薑絲切絲，然後咧甚至乎有陣時會拍2粒蒜頭，跟住滾一滾。咁嗰啲佢哋叫蛤蜊，其實即係等於我哋嘅花甲啦。咁然後咧打開咗咧，咁就飲得㗎咯喎。因為台灣人又好，外省人好，佢哋對湯咧同我哋廣東人咧嘅理解或者要求咧，其實分別都好大。咁我今日咧就將台灣人呢個叫蛤蜊湯、蛤蜊湯，我再優化咗，加咗啲咩？加咗絲瓜。喺夏天呢個季節食絲瓜嘅好處咧，就係有消暑清熱嘅感覺。絲瓜即係長長一條嘅啦，我哋又叫做勝瓜。咁記得佢長條形咧，嗱你而家見到佢旁邊咧，我哋將佢咧間住咁樣咧，就刮咗啲皮。呢個咧就由細到大，阿媽都係咁樣教咁樣做噶啦。個好處係咩？你到時食嗰陣時候咧，嗰啲皮都幾厚，你就唔會覺得啲皮好厚有渣，食落去嘅口感唔好。咁我呢個湯今日嘅材料咧有幾樣，我逐一介紹好唔好啊？除咗頭先話我哋嘅主角咧，我哋嘅蛤蜊啦，咁仲有我哋嘅勝瓜，即係絲瓜，我哋切咗佢啦，仲有薑，然後咧蒜頭，跟住咧我特登咧就加咗2樣嘢，一樣咧就係百合。除咗百合，仲有玉竹。我點解要加百合玉竹落呢一個滾湯嗰度咧？係因為天氣熱咧，我哋開始覺得自己，哎呀有陣時瞓覺咧開咗冷氣都瞓得唔好，碌嚟碌去。咁然後咧百合就令我哋瞓覺咧瞓得好啲。咁至於玉竹咧就係天氣熱咧，我哋有陣時覺得自己飲極咧凍嘢咧，個喉嚨都好似好乾嘅。咁玉竹嘅好處就係幫我哋生津除煩，除煩即係哎呀熱到個人懵啦。咁咧就可以舒緩一下，咁所以呢個湯咧就加咗咧呢2樣入去，就令大家喺滾湯之餘咧，亦都有一啲咧食療養生嘅功效。咁我哋馬上去示範，好簡單嘅就係呢個示範。台灣人叫嘅蛤蜊咧，其實喺街市，你如果同啲叔叔姨姨姐姐講咧，佢應該會用眼神好疑惑或者斜啤你，唔知你搞乜。咁其實咧就係講緊我哋呢啲咧廣東人應該叫佢做咧沙白。蜆咧就係圓啲嘅，沙白咧就係一個線形啲嘅。咁花甲再大隻啲。咁有啲人就問啦，丁姐啊，而家攞翻嚟係點樣處理嘅？基本上而家嘅處理係十分容易。唔係我哋細嗰個年代咩擺把會有刀落去，仲要生鏽嘅刀令佢吐沙。我諗今時今日你喺屋企咧想揾把生鏽嘅刀真係幾難啊，同埋都幾危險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嘅做法咧就好簡單，翻到嚟用水浸住，擺啲鹽落去，令佢咧再養住佢。如果天氣熱咧，我會擺喺雪櫃嘅，我會擺喺雪櫃咧嚟浸住佢，因為你唔係馬上食啊嘛，你可能朝頭早買翻嚟到夜晚黑先滾嘅，咁你就解少少鹽。我見到亦都有啲朋友或者網上有啲人咧就話加少少豆粉，令佢咧就更加乾淨。嗱我就冇咁做，因為你睇到啲水咁清晰就知啦。我只係加咗啲食用鹽咧就擺落去，擺喺雪櫃，啱啱咧先喺雪櫃攞出嚟嘅啫。好，咁另外咧頭先就講啦，我就將啲蒜頭咧就拍一拍，唔需要整到好碎嘅，將嗰嚿薑切做薑絲，咁然後咧將啲百合啦，然後咧就沖一沖水，咁我哋就開始咯。既然係滾湯咧，即係話一滾10零分鐘之後就搞掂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後咧先將呢啲咧叫做鴨脷咧就擺落去嘅。我哋首先擺啲咩咧？我哋就首先咧就擺咗個要襟火啲嘅啦，就係咧百合，然後咧就玉竹、沙參呢啲薑啦、蒜頭，擺埋啲絲瓜落去，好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啲咧沙白咧就剔出嚟啦。
基本上咧，點樣為之熟就更簡單，佢開咪係咯。如果佢唔開嗰啲，你千祈唔好食啊，即係代表佢入邊咧唔新鮮啦。咁嗰隻隻咧，你就抌咗佢就得㗎啦。我哋分開兩次擺啦。好，甚至乎咧滾呢個湯咧，鹽一定唔好落。唔好落嘅意思咧就唔好喺滾嗰陣時落。點解咁話？因為佢個貝殼類本身咧就係海水味。咁所以已經係有鹹嘅成分㗎啦，有鹹嘅味道。咁所以如果係呢個時候落鹽咧，你好難去調配。咁所以通常滾呢啲湯咧，有蜆啊、有花甲啊之類嘅湯咧，我就會留待咧到飲嗰陣時候試完味，覺得真係唔夠味啦，先輕輕可落少少鹽花落去就已經夠㗎啦。咁10零分鐘之後，馬上有得食有得飲，當係一個輕便嘅晚餐都可以嘅。